夏日良品之方會樣樣紅。夏天咁熱，西瓜攞嚟消暑咧就係人都知㗎啦。今日咧我加埋 raspberry 整個特飲，兩樣紅卜卜加埋一齊，唔知我會變 pink lady 咧。首先咧將西瓜切粒，而 raspberry 咧就全部將佢哋一開二，之後咧就擺落攪拌機攪碎。首先咧將啲西瓜咧放落去攪拌機，之後咧倒埋 raspberry 落去添。最後咧加少少冰水，少少得噶啦。唔知咧會係咩味嘅咧？開始啦！咦，睇睇都得啦。最後擺埋串生果串上去就完成噶啦。